Hello 各位大家好啊。想問聽得清唔清楚咧？即係在場嘅參加者。都 OK 啊，係。好，咁我首先介紹下自己先啦。咁我就係生命熱線青少年服務嘅社工同事阿澤啦。咁首先好多謝今日大家即係今晚都抽時間出席呢個大埔同行嘅網上講座啦。喺開始之前咧，咁都想同大家係都想同大家講一講今晚嘅流程啦，或者係一啲注意嘅事項啦。咁今晚成個講座咧，其實就大約用個半鐘左右嘅時間啦。咁個過程入邊，我哋都會錄影嘅，係啦。咁因為先前嘅講座咁都收到即係參加者嘅一啲意見啦，都想重溫翻啦，或者甚或乎有啲想參加又即係冇時間可以Zoom 到嘅同工就可以有個機會咁再知道翻今日講座嘅內容啦。咁我哋稍後時間咧，咁都會 upload 翻上去我哋機構嘅網頁啦，或者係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咁方便大家日後重溫啦。咁今晚我哋嘅講座咧，咁就唔會提供一個出席嘅證明啦。咁同埋一陣間咁，為咗大家可以即係清晰咁樣去聽得到講者嘅分享啦，咁所以都留意就保持你嘅 Zoom 靜音啦。咁如果途中入邊有啲乜嘢嘅技術問題啦，咁都可以喺 Zoom 嗰度 DM 我哋啦，或者係聯絡翻我哋一直聯絡你哋嘅 WhatsApp 嗰個電話，咁就 OK 噶啦。咁今日嘅講座咧，我哋就分咗兩部分啦。咁第一部分就係主題嘅分享啦。咁內容其實都係圍繞住我哋點樣可以識別到即係受今次大埔火災事故嘅青少年啦，係啊，甚或乎家庭啦。咁而我哋後續又可以點樣去為呢啲受影響嘅人士去做介入啦，或者支援。咁第二部分咧，咁我哋都有一個 Q&A 嘅時間啦，咁就回應翻大家嘅問題啦。咁就到先前收到喺報名嘅時候啦，都收到各位參加者一啲嘅提問啦，或者係一陣間喺個講座完結之後，有啲嘢都好想去即係趁住而家呢個時候，即係請教 Florence 嘅話咧，咁都可以喺 chat box 嗰度留言，咁我哋都按時間去盡量去解答咁多位同工啦。好，咁今日都好榮幸可以邀請到即係香港大學賽馬會防止自殺研究中心嘅培訓顧問張鳳儀女士 Florence 擔任我哋今次大埔同行講座嘅講者啦。咁相信喺早前發生嘅一個重大嘅事故啦，咁喺唔同崗位啦，或者唔同專業範疇嘅同工都會接觸到有需要嘅家庭啦，咁喺個過程入邊當中，難免都會有一啲彷徨啦，或者係有啲壓力啦，係啦，就甚至乎我哋機構其實都一直喺災後之後都一直有喺社區度做唔同嘅支援啦。咁我都有接觸一啲學校啦，受影響嘅學校啦，或者去一啲中轉屋嗰度，咁都探訪一啲災民啦。咁所以我都希望可以透過呢個半鐘嘅時間啦，咁就可以幫咁多位同工可以即係整理一下啦，或者幫助大家掌握更加多即係我哋後續嘅支援嘅工作啦。咁就一齊陪伴住受影響嘅青少年啦，或者居民，可以渡過今次咁沉重嘅傷痛啦。好，事不宜遲，咁我就將接下來嘅時間交俾 Florence，咁可以開始我哋今晚嘅分享啦。好，各位好啊，晚安啊！咁大家即係好有心啦，咁就喺呢個食飯嘅時段咧，都參加呢個講座。咁首先要多謝生命熱線佢哋嘅邀請啦，多謝阿澤幫我主持啦。咁我係 Florence 啦，嚟自香港大學香港賽馬會防止自殺研究中心嘅。咁我就平時都會我自己都有啲學生去做一啲學校嘅社工啊，或者輔導員啦。咁我自己都會有即係呢啲督導唔同嘅 cases 嘅。咁所以如果陣間你同相關嘅嘢咧，如果你有啲咩問題，你都可以放喺 chat room 啦，我哋可以討論同埋分享啦。咁聽生命熱線嘅同工咧就分享話，今日即係嚟嘅，我哋開頭諗住咧就係可能係俾老師啊，同埋即係學校嘅社工啊，或者係家長多啲嘅。咁我相信呢度我聽阿澤佢哋講話都係多
童工嚟㗎，係啊，家長反而唔係好多。一陣間唔緊要嘅，大家可以分享下，可以交流下嘅。咁第一條問題咧，就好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啦，想問下大家你好嘛？係啊，即係我諗呢段時間就係經歷咗即係3個星期啦，過咗3個星期啦。咁對香港嚟講，即係雲福苑嘅大火，我諗係即係喺咁多年香港嘅歷史裏面，其實都係即係好大件事啦。即係我諗經歷咗好多嘅時候，可能睇咗唔同嘅新聞，都可能我哋需要沉澱一下，問下自己。咁我哋好唔好咧？我哋自己，即係無論你係喺大埔，你係大埔嘅居民，還是係你係香港嘅一員，我覺得呢個都係好值得我哋去花啲時間去沉澱下你 O 唔 OK 咧？你好嗎咧？其實我諗成件事對好多人嚟講，我諗我哋要面對一樣嘢就係、其實就係一個失去咯。咁姑勿論你係頭先講係大埔嘅居民啦，係香港嘅居民啦，其實呢樣嘢對我哋嚟講都係一個失去嚟嘅。咁當然，如果你係再近啲嘅，你係大埔雲福苑嘅居民，咁你望到目睹嗰啲嘅樓宇係被燒咗啦，啲家庭係冇咗啦，甚至係有即係親人啊親戚去離世就嗰個失去嗰個傷痛係非常之大。即使你未必係大埔嘅居民啦。好似我哋可能住得遠少少，喺新聞裡面去睇到嘅話，其實對我哋嚟講都係一個好大嘅失去，因為我哋見到、見證到，即係呢個屋苑，即係香港嘅一部分啊，都係即係有好大嘅損失。我諗對每一個人嚟講，呢個都係一個好大嘅失去。嗰個挑戰位就係我哋點樣去處理我哋呢個 loss，點樣處理呢個失去。咁人人都唔同嘅，咁冇得一概而論嘅，咁大家都可能咧好熟悉啦，呢個即係哀傷5階段啊。我諗呢度在座，如果你有同工嘅話就識啦。咁事情發展得好快啦，咁我諗大家都係 recall 翻我哋自己，就係當刻嘅時候，我哋睇新聞，我哋都會有陣時，我哋都會否認係咪真㗎啊咁。當真係發生嘅時候，可能我哋都有好多唔同嘅嬲怒情緒出現啦。我哋會討價還價，點解？我哋會問好多點解。開始慢慢開始，我哋要去發現真係冇咗啲嘢喎，好似冇咗個家庭，冇咗啲人命嘅時候，我哋心裏面都有好多沮喪，慢慢地去接受。咁但係呢個就係即係書本上話俾我哋聽，我哋會經歷呢個5個階段啦。咁但係事實好多時，我哋嘅哀傷過程就並唔係咁順利，即係你話 step by step 一步一步就可以完成，就真係完全可以接受。咁亦都聽過有啲朋友講話啊，係咪應該要快啲 move on 啊？嚟緊都25年過去啦，26年可唔可以 move on 啊？可唔可以向前行？但係我想講嘅係，即係有啲時候每一個人都係唔同嘅，即係唔需要去特登去逼自己啊！你要行快啲啊！你要 move on，你快啲接受。反而喺呢個過程裡面，我哋有陣時會兜圈啦，有陣時會停留喺某個位，有陣時我哋都翻轉頭，我哋都會有嗰個 depress，都會有嗰個沮喪，其實都係好正常嘅咯。咁所以唔可以特登去，唔需要特登去 push 自己，係咪一定要好快啊？呢5個 step 就要去到去 move on，其實唔係嘅。真正嘅哀傷有啲時候其實亦都係要花好耐嘅時間。如果嗰個即係你嗰個失去嗰個人係你好親密、好親近嘅人嘅時候，嗰個感覺係更加強烈咯，可能需要花嘅時間係更加多咯。咁可能大家都好熟悉啦。當事情發生嘅時候咧，其實我哋話喺我哋嘅有啲急性壓力反應啦。咁今朝同工又問我啊，咁點樣知道咧？咁我諗呢個就係好基本上咧，我哋都會揾到嘅。例如當刻我哋見到目睹呢個火災嘅時候，我哋嘅情緒啦，我哋可能會覺得好焦慮啦，我哋好擔心啦，我哋都會好緊張啦，我哋會好驚啊，我哋情緒都會波動嘅。即係姑勿論我哋係當喺大埔嘅居民又好，喺新界嘅居民又好，還是我哋係只不過係喺網上面睇新聞，其實我哋情緒上面都會好大嘅牽連嘅，我哋嘅情緒都會有波動嘅。咁可能因為我哋嘅情緒嘅影響嘅時候，其實都會影響到我哋嘅身體，可能都會有啲狀況出現啦。
咁可能有機會我哋會心跳加速啦，我哋會覺得個心跳得好快啊，我哋會即係冒汗啊，甚至會有一啲嘅頭痛啊，硬係覺得個腸胃唔舒服啊，甚或嚴重啲嘅就係當嗰段時間我哋會碌好多新聞啦，碌 IG 啊咁，咁可能有機會都會令到我哋失眠啦。我哋會食肉食得唔好啦，會影響我哋胃口，真係食唔落啊嗰段時間，因為我哋嘅情緒都好影響到我哋自己嘅身體啦。咁同一件事就係因為我哋自己當刻都會好關心嗰個新聞嘅時候，咁我哋可能我哋都會不斷去每日都會追啦，係咪？我哋都會喺度反覆去諗下嗰件事係點啦。跟住可能都會影響到我哋自己，可唔可以集中精神啊？我哋可唔可以喺我哋正常嘅工作上面咧？我哋可唔可以好似以前咁容易去作出決定咧？會唔會可以面對到一啲挑戰嘅時候都處理得到咧？咁有啲時候我哋有陣時就會懷疑下自己嘅個人價值喎。如果你係當刻嗰件事喺火災嘅時候更加誒。係嗰陣時嘅災民啦，或者係嗰個地區大埔身邊嘅人嘅時候，可能你自己都會有好多好多唔同嘅價值觀，你自己都去懷疑自己。就算你話我係一個幸存者，我冇事，但係你又會諗我係咪可以做多啲咧？我係咪漏咗啲嘢咧？呢啲都會有陣時，我會對我哋自己有好多唔同嘅懷疑啦。咁去到行為上面啦。我哋有啲時候就會逃避，唔想睇啦。我諗最直接就係，我都聽過好多同學仔咧，即係佢都有分享，唔敢再睇啊，唔敢再睇新聞，唔敢再碌 IG 啦，唔想再睇啲圖片啊咁。有啲就係每次經過有啲家長啦，有啲老師都有分享，就係每次經過大埔嗰條路望到雲福苑嘅時候，心裏面都好難過。咁有啲時候就可唔可以兜路㗎？我可唔可以唔行過去啊？咁甚至有啲係即係社交退縮啦。有啲同學仔如果喺學校嘅話，咁亦都會有啲時候佢都會社交退縮，佢寧願自己一個，因為好多情緒消化唔到啊，甚至會坐立不安。即係可能呢啲情緒，可能我哋大家都經歷過啦。咁但係跟住唔同嘅日子去過嘅時候，其實呢啲反應咧就一般咧就會慢慢去消退嘅。但係咧，如果我哋發現我哋自己唔係喎，呢個月之後，我仲有好多即係我哋叫閃回啦，即係唔係你特登去諗嗰個畫面嘅，而係咧嗰啲畫面唔知點解喺個腦裡面係不斷即係喺度盤旋嘅，係喺你嘅夢裡面啦，係好似再一次去經歷嘅，或者我自己有啲嘢係變得好敏感、好緊張啊。咁呢排好多都會咁講啊，即係拆咗嗰啲誒帳篷嘅時候，咁跟住大家都會喺度諗，哎呀，好緊張啊！我又屋苑有維修啊，咁點？有陣時都會有啲過敏狀況啦，甚至我哋會唔係特登嘅，即係已經係身體上面，因為我哋受壓啦嘛，咁有機會有啲咧逃避嘅行為啦。咁如果呢啲嘅狀況係持續影響你嘅話，咁可能真係會有機會咧產生咗呢個創傷後壓力症嘅。咁當然你話咁點分啊？咁樣點知係唔係啊？咁其實當我哋每一個人面對一啲嘅我哋叫災難啦、意外啦、突發性發生嘅事，我哋控制唔到噶嘛嗰啲嘢。我哋其實生理反應咧，其實就好似頭先嗰個狀況會出現啦。我哋會驚，我哋會好緊張。其實我哋嘅身體咧好直接就係其實為咗一樣嘢啫，為咗去保護我哋自己。係啦，即係因為我哋想保護自己，所以我哋會有呢個狀況咯。誒，當我哋日子過嘅時候，的而且確人係會慢慢消化嘅，跟住咧慢慢去接受當刻即係呢個災難啦。咁慢慢我哋可以會恢復嘅。但係你發現，如果頭先嗰啲狀況持續咗一個月啦，更加長，甚至會影響到我真係瞓唔到覺喎。我嗰啲記憶咧係真係好似轉咗入我個腦裡面，喺度反覆喺度諗嘅時候，可能我哋就需要咧去揾即係其他人嘅幫忙啦，揾啲社工啊，你或者去有啲專業嘅跟進啊，我哋真係去睇下自己，甚至即係可能有機會去睇精神科醫生都有機會係，因為如果我哋經歷完呢啲嘅創傷，我哋唔能夠自己即係
調適下，或者我哋嘅身體狀況係令到我哋影響到我哋真係瞓唔到覺，瞓覺係非常之重要。如果影響我哋瞓唔到覺，我哋好辛苦㗎，可能就真係需要靠一啲藥物去幫助我哋自己咯。咁你話個風險因素係啲乜嘢啊？咁嗱，呢度有幾項啦，咁我剔咗兩項噶啦已經。呢件事呢個創傷嚟得好突然，我諗大家都好同意，真係嚟得好突然，冇諗過，從來都冇諗過。咁甚或有啲居民亦都有提話，我喺隔離座都冇諗過要走，係咪？即係好突然啊，每件事都。咁另外就係、即係呢件事會唔會有啲喪命嘅事故咧？咁我哋都睇到係真係有喎。咁有冇人受傷？有喎，我哋都見到有喎。咁另外就係我哋自己本身會唔會我自己本身可能我自己嘅精神都有啲精神病患嘅記錄咧？咁如果你話我本身可能都有啲精神病患嘅記錄嘅話咧，其實可能我都會提升到我有呢個 PTSD 嘅風險因素就會提高啦。我所指嘅係風險因素，唔係等於你就有PTSD，唔係咁嘅，而係咧喺經歷呢啲嘅創傷、呢啲災難嘅時候咧，我哋有機會勾翻起我哋本身可能本身嘅 mental illness 啦，或者我哋曾經有嘅可能童年啦，曾經受過嘅嗰啲 abusive 嘅 experience 啊，即係唔係好好嘅經歷啦，可能我哋有機會會浮現翻上嚟嘅。咁所以其實呢樣嘢我哋都係要處理嘅，即係因為可能有機會嘅時候，都會令到我哋自己嘅壓力咧，本身都有啲壓力發生㗎啦嘛。因為大埔火災嘅時候，都會令到我哋自己本身嘅壓力又會再 trigger 多咗。咁我哋都係試過火災之後啦，嗰個禮拜，咁我哋都入到去一間中學，有間中學，咁就即係佢哋都想我哋可唔可以幫下佢忙，因為都係相對，我唔可以話直接係喺雲福苑直接喺嗰度，但係都係喺大埔區裡面嘅一間學校啦。咁啊，老師就都好 concern，因為佢有啲同學仔都係住喺嗰個區啦，係喺雲福苑裏面。咁亦都係有好，因為佢哋嘅小學咧，有好多同學咧，即係嚟自某一間小學，嗰間小學亦都喺雲福苑裏面。咁所以老師就好擔心啦，唔知啲同學仔嘅狀況係點啦。咁佢請咗我哋中心嘅唔同嘅團隊啦，咁就入咗去，可以同班同學仔可以做一啲 screening。我哋當日都做咗30-40個嘅。咁啊，老師俾我哋，咁其實我哋都發現一啲就係其實同學未必直接當然有啲係直接係因為呢件事故令到個情緒有反應嘅，但係另一啲咧就反而更加就係將佢勾起咗，可能佢本身同屋企人。都有啲嫌隙㗎啦，屋企人嘅關係上面，佢以前唔想理嘅呢嚿嘢，咁但係咧勾起咗佢翻嚟，佢就要處理啦咁。或者有啲同學仔咧，佢亦都勾起翻佢自己本身喺學校裡面曾經俾人 bully 啦，即係佢覺得同輩之間相處得唔係好好嘅位，咁亦都勾起翻呢啲嘅壓力咯。咁所以其實我哋都可以諗下，就係唔單止可能你話我係遠少少嘅，我唔係喺雲福苑喺當區嗰度即係自己喺嗰度生活嘅，咁可能我遠少少，因為呢件事都會令到我哋勾起翻，可能我哋下低有啲底層，我以前唔係好想處理嘅壓力都會發生。咁因為我呢個分享咧，其實都係關於即係兒童啊、青少年啊。咁我想講就係，其實佢哋表現壓力，咁可能你話大人都係咁，係嘅。即係我哋大人可能我哋有唔同嘅經歷、過去嘅經驗，都幫到我哋自己，或者我哋會叻啲啦，識得容易啲講啦。咁但係細路仔係未必可以完全講到佢自己嘅情緒啦。咁可能佢嘅行為就會表現到出嚟啦，例如有啲倒退啦，咁如果你話細啲小朋友，可能佢已經唔會再尿床噶啦，無啦啦呢段時間佢就尿床喎，咁其實可能係佢表現緊一啲嘅壓力啦。另外就係分離嘅焦慮啦，即係可能細啲小朋友其實已經可以同爸爸媽媽分離㗎啦，即係返學嘅時候可以分開，都唔會上校車喊㗎啦咁。咁但係可能佢經歷咗呢啲壓力事件之後咧，其實咧佢就會即係好難同爸爸媽媽分開啊！佢會咧亦都會好唔捨得啊，或者要黐住爸爸媽媽，特別黏住爸爸媽媽咁啦。咁另外就係佢會好怕黑啦。
平時以前可能係熄燈 OK 嘅瞓覺，但係唔得啦，依家係啦，即係佢會係咁啦，佢會發噩夢啦，發開即係口夢啦，咁佢會容易哭鬧啦，咁你見到佢啲有唔知點解好悲傷嘅，咁亂發脾氣等等啊，因為佢哋唔係好識講，可能你就會睇到佢，咦同平時有啲唔妥喎，無論係行為或者情緒上面都可能會有呢啲狀況啦，咁。咁對於青少年啦，你話再大啲啦，再大啲可能如果你要有家長你面對你嘅青少年，可能你都好理解。即使發生呢啲事啦，咁你發現就係、咦，佢亂發脾氣嘅，好似多咗嘅，黑口黑面嘅，明明唔係一件好傷心嘅事嚟嘅咩？點解都黑口黑面嘅？但係有啲時候你見到佢匿埋間房又會喊㗎喎。你問佢好想關心佢，佢又唔係好想溝通喎。咁有啲時候就係、即係佢未必喺你面前即係發脾氣，佢就扮悶啦。我諗呢個可能青少年嘅即係童工啊，有機會家長老師都會經歷，就係、啲可能青少年就會扮悶啦，去用一啲行為去表達緊自己嘅情緒啦咁。咁你邊廂就係頭先講啦，佢就會匿埋喺間房啦，佢會沉，你覺得你就好敏陣啦，啊佢又沉迷網絡啦，點解出邊發生咁大件事，你仲喺你個世界裏面？可能大人會咁諗啦，但係會覺得，哇！你知唔知香港發生咩事？你知唔知你可唔可以多啲同理心？你可唔可以多啲愛心？反而阿仔就喺房裏面，淨係喺度即係喺度碌手機啊，喺度上網啊，喺度打機，你就喺度諗，其實佢係咪冇愛心㗎？冇同理心㗎？但我想講，其實呢個真係佢哋自己未處理到佢自己嘅壓力，好多時係佢唔識講㗎，佢未必講到出嚟㗎，但係佢就會用佢嘅行為去表現咗出嚟咯。咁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啦嚇？即係呢個係2025年咧，喺即係 Cambridge 嘅，即係話每一年咪話有個新嘅字嘅。咁呢個就係佢選咗出嚟嘅一個字啦，叫做 parasocial。咁係咩意思咧？即係講緊就係其實好多時年青人就係咁啦，佢喺網絡上面識嘅人。但係咧，佢唔係直接認識嘅喎，但係佢就覺得同嗰個人有 connection，已經聯繫咗啦。咁所以有好多人都覺得自己同啲明星係好好朋友嘅，好似好直接有關係。但係其實事實上唔係㗎嘛，因為佢哋唔係真係可以直接同嗰個明星可以有啲 personal 有個人嘅關係，反而係透過網絡。跟住佢以為同嗰個人有關係，點解我要講呢樣嘢？就係因為咧喺青少年嘅世界，網絡係一個另一個好大嘅系統啦。依家即係佢哋嘅網絡世界，你知好聯繫好多人。即係都有啲年青人話俾我聽，佢哋即係可能 IG 嘅 follower 咧，其實每一個都過千嘅。佢話吓，十幾歲係不嬲都係呢個數嘅喎，冇500都。即係唔會低過500啦，好多人嘅，咁佢哋就係唔知點解就可以聯繫咗好多人。咁就因為呢個緣故，我都聽過年青人即係有分享嘅時候，佢話即係當陣時啊喺火災裡面嘅時候，都有一啲嘅中學生罹難咗嘅，係過身嘅。咁亦都因為喺網絡嘅世界，咁佢哋就放咗上網啦。阿男朋友就揾女朋友啦，我諗大家有留意都會留意嗰個新聞。咁有同學仔就話俾我聽啊，佢係我師姐嘅朋友。我話你可唔可以你係咪直接認識佢？佢話唔係嘅，不過我網絡識佢，所以咧，因為大家都乜嘢都放晒網絡嘛。佢話我睇咗佢 IG 好耐，我好似識佢一樣，嗰個傷痛就等同好似你真係認識一個朋友一樣。咁呢個就係依家時下年青人，即係佢哋嘅交往，你要話啊嗰個人你都唔識嘅，你咁傷心做咩啊？但係對佢嚟講喺網絡識嘅，其實就係識㗎啦，就係有嗰個聯繫喺裡面㗎啦。對佢嚟講，亦都係一個傷痛，亦都係有一個好似一個認識嘅人離開一樣。所以呢個位我哋都小心，唔好以為係佢哋唔識，唔係㗎，佢哋會覺得係自己係認識㗎，我係知道㗎。咁所以你話作為可能呢度有好多可能有機會有父母啦，可能有師長啦，有老師啦咁，或者一啲school worker 啦，係咪有啲童工喺度？咁我哋作為一個成年人，
我哋可以做啲乜嘢嘢咧？除咗呢四個角色之外，我想第一件事都要講就係，我哋一定係照顧好我哋自己先，因為無論係兒童同青少年都好，父母或者師長嘅角色係環境嗰個影響係直接得好影響嘅。如果父母又好，師長又好，你係比較，你都會好 panic 嘅，你自己都好擔心，你自己都好驚嘅。咁當然你可以話，哇，嗰件事真係令到全香港都驚，有乜理由唔驚？係嘅。咁我都即係我有啲社工學生，佢自己都有表達，佢自己都有擔心。當日嗰間學校去 call 我哋嘅時候，老師都表達係有擔心嘅，所以 that's why 佢要揾我哋，我都理解啦。咁呢件事，咁所以其實我哋會擔心，我哋會認識我哋自己，可能有頭先講嗰啲狀況咧，嗰啲情緒啦，咁我哋要處理咗自己啦。係啦，我哋承認可能我哋都會有擔心啦，我哋處理咗我哋自己啦，我哋就可以去幫助我哋嘅即係我哋嘅學生啦，我哋嘅孩子啦，呢個都係好重要。因為如果我哋本身自己都好擔心，我哋自己都特別負面，我哋自己都覺得唉，都係冇希望㗎啦，都係唔得㗎啦咁其實對佢哋嚟講咧，佢哋都會好容易咧就會跌入去同一個諗法裡面咯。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嘅，咁所以咧，當我哋處理好自己啦，我哋可以做啲乜嘢啊？咁第一個角色就係我哋可以頭先講要多啲觀察咯，唔係去教佢哋住，我哋試下去觀察，觀察下啲咩啊？觀察下佢可能佢啲身體上面啊、情緒啊、社交上面啲咩有冇啲咩狀況啦？咁我哋理解下佢啦，唔好即刻去處理嗰件事先，即係例如頭先話會匿埋喺間房打機啊咁唔好即刻鬧佢住，係啦，唔好話佢住，不如理解下先。咁跟住咧，最好咧就係等一個時間，如果尤其青少年啦，咁可能有中學嘅同工就明白啦。咁有陣時你特登去叫一個青少年把口，其實佢未必會即刻講到俾你聽。其實你要等一個好嘅 timing，等一個好嘅時機啦。咁跟住就係我哋要提供支援啦。呢個都係非常之重要，因為我哋嘅年青人，你以為佢識，但係佢好多嘢可能佢都唔識。其實佢係等緊有啲人可唔可以俾到一啲guidance 啊？可唔可以話到俾佢聽佢可以點做啊？咁呢個都係佢哋好想嘅嘢咯。咁如果在座有家長，我諗最直接咧，即係對於青少年人好或者小朋友都好啦。咁最直接可以觀察到啲乜嘢咧？就係佢哋作息時間咯。佢幾點鐘瞓覺㗎？平時佢會唔會呢段時間瞓唔到咧？係啦，你會唔會見到佢即係可能爸爸媽媽已經瞓咗覺，佢都未熄燈咧咁？佢個胃口係點㗎？即係你平時煮翻佢中意食嘅嘢俾佢，佢仲食唔食到㗎？佢個胃口會唔會冇晒胃口食唔落嘢咧？即係唔好鬧佢揀飲擇食住，你睇下佢個胃口作息時間，佢瞓唔瞓到覺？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咁佢嘅情緒轉變啦，你會唔會覺得就係佢平時都細細嘅小朋友都 OK 獨立，好似咁講，佢 OK 獨立噶咯喎，但係會唔會依家有啲時候就成日都要黐住你，放唔低嘅，返學都喊嘅，會唔會有呢啲狀況咧？細嘅小朋友發惡夢，可能佢會喊醒啦。咁但係即係青年人就未必啦，即係佢唔會講俾你聽啦。咁會唔會佢都會有機會，佢可能發惡夢，佢有自己啲擔心嘅位咧？咁你可以留意喺學校裏面，即係老師可以留意下，就係佢同啲同學仔嘅相處係點咧？咁佢平時都有班 friend 嘅喎，佢都會即係可能好主動傾下偈啊咁。咦？呢排坐埋一角嘅，佢自己坐喺度畫畫嘅，係啦。咁呢啲都係我哋值得留意，會唔會佢自己有一啲嘅情緒反應，佢未好消化到咧？或者佢淨係啦，即係拒絕咗其他嘅同學仔啦。你即係嚟緊，可能都會有機會有啲聖誕嘅即係節目啊。唔好話 party 啦，即係有啲節目啊，可能
佢平時都有啲同學仔一齊玩啊，一齊去預備啊、準備啊咁。但係依家，咦，好似又唔係好理到喎咁。咁可能呢啲狀況我哋都要留意啦。咁另外就係、最直接就係寫周記啦，係啦，即係或者佢哋啲美術創作啦。咁呢個好實際嘅，即係一般同學就雖然你話佢作文啦咁，但係其實好多時佢喺佢嘅周記裏面，佢可能都會有機會去流露咗佢自己嘅感受啦，佢自己嘅睇法啦。唔好嘗試批判佢住啊，點解咁㗎？咁冇愛心㗎？或者唔好咁快批判住，不如試下去理解下，即係觀察下佢有冇啲咩狀況出現咗先啦。或者佢依一啲藝術創作咧，咪上 BA 堂，咪又要寫下解釋啊，點解要呢個創作？咁當然年青人好中意作埋啲好 dark 嘅嘢啦。唔好姑勿論，唔好呢樣嘢算。去睇下喺佢啲創作裏面有冇啲嘢係佢流露咗出嚟，同平時有啲唔同嘅咧咁。咁另外就係最直接啦。如果我知道有好多老師咧都好好嘅，即係24小時工作嘅，佢咧就會有機會可以 follow 埋啲同學仔嗰啲 IG 啊。嗰啲 flat 嘅 post 啊，咁可能呢啲我哋都可以留意下，佢會唔會有啲我哋都睇到好多噶嘛，即係你上去你都發現咗好多嘢。咁會唔會都留意咗同平時有啲唔同嘅咧？咁呢啲都係我哋可以察覺到嘅位咯。咁我哋都可以無論係家長啦，還是老師啦。咁你同你平時覺得你同佢相處上面有啲唔同啊，可能呢個位咧都係值得要留意咯。好。咁呢個咧都係喺香港大學啦，即係呢個周燕文教授佢 develop 咗嘅一套嘅叫做 ADAPT 嘅善別輔導模式啦。咁亦都係幫我哋可能用一個眼光。如果呢度有童工，你可以上翻佢嘅網站，你會更加多資料，可以更加即係學識好多嘢嘅。咁我諗係就係呢幾個方面可以幫我哋去知道可能。當佢哋面對頭先講話呢個係面對失去、面對 loss 嘛，咁佢哋嘅情緒會唔會有啲異常嘅情緒發生咧？係啦。唔係講緊佢喊係異常喎，因為喊係正常啊嘛。頭先講話可能都會有一啲嘅即係好突然間發生嘅壓力噶嘛，即係佢哋嗰度都正常。但係異常嘅時候，你會唔會發現同平時真係好唔同喎？係啊，好奇怪喎，即係你 sense 到有啲唔同。或者你同佢傾偈嘅時候咧，你發現佢啲佢嘅認知，咦，好似唔係好合邏輯嘅，有啲咁奇怪嘅位嘅咁。咁或者係一啲即係 adjustment 嘅 challenge 啊，適應嘅困難啊。因為的而且確依家就係對大家嚟講都要適應㗎，即係唔單止淨係 join 民，可能佢哋要搬去其他嘅地方啦、其他區啦。頭先阿澤所講就係可能佢哋去咗啲中轉房屋，其實你諗下由居屋變成中轉房屋，可能都要有一啲時間去適應。我見到有啲同學仔，佢話俾我聽佢要跨區啦，跨區返學啦，咁都係要適應，所有都係適應。咁你話就算你話我搬去酒店嗰啲。你唔好以為搬去酒店佢就 OK，其實佢都要適應，因為以前嗰個係自己屋企啊嘛，即係你有廳有房，但係依家去酒店就係一眼就望晒，咁所有地方嘅轉變都要適應。咁就算你隔離嘅街坊都要適應，即係就算你唔係喺雲福苑，可能身邊嘅街坊，我哋都大家都要適應，我哋都要適應一個經歷咗真係一個災難，一個火災係都翻唔到轉，我哋大家都係適應緊呢啲嘢。咁當事人佢身體狀況啦，咁有冇啲 physical symptoms 啦？頭先講有冇啲 somatic 嘅身心嘅狀況啦，會唔會都有影響啦？佢頭先都有提到嗰個創傷反應啦，佢會唔會即係喺個腦裡面有啲不斷有啲閃回嘅即係回帶咁啦，即係個經歷咗嗰件事。咁頭先小朋友啲分離嘅困擾啦，或者慢慢長大可能都會有，大人都會有。咁可能就會從呢幾個唔同嘅方面咧，去即係做一啲 assessment 啦，睇下佢個狀況係點，會唔會咧都其實都係做一個好大影響咁樣樣咯。咁如果有同工係，即係你可以上翻個網站，你都可以揾到更加多資料，同埋佢有啲唔同嘅 course 可以上到嘅咁。
好，咁第二個角色頭先講啦，就係理解啊嘛，即係我哋話我哋觀察，我哋 observe 啦，睇到我哋點樣去理解嗰件事咧？咁我哋試下即係去理解佢，唔係淨係覺得係咪佢個 behavior 佢行為上面有啲問題咯？我哋點去理解呢啲嘢？點解佢個反應有陣時會覺得咁敏感嘅？突然間係啦，即係可能呢段時間過咗之後，佢對於可能經過大埔啊，或者唔同嘅嘢，你嗌佢個名，可能佢都會突然間震一震，因為咁敏感嘅，你會發現就係可能點解佢態度咁惡嘅呢排？即係平時雖然可能你話青年人佢都惡惡地噶啦，點解呢排仲惡啲嘅咧？咁黑口黑面啦，請講，即係佢會匿埋房嘅時間仲多咗啦，少少嘢就 trigger 佢啦，好易喊啊、煩躁啊咁好容易被觸動啊。同埋另外一樣嘢就係、即係可能佢未必係當區啦，未必係大埔區嘅同學仔，咁可能佢係隔離區嘅啫喎，即係可能你話港島區遠啲嘅喎，但係佢都可能有機會，即係因為佢依家有嘅壓力而加埋，即係 associate 咗喺火災裏面，可能佢有啲嘅諗法 associate 咗佢依家嘅壓力，其實變成咗佢可能出嚟嗰個即係嗰個 behavior 嗰個反應。其實可能我哋要重新去理解，就唔好咁快淨係睇表面嗰陣。啊，點解十問九唔應㗎？點解你係咁？頭先我講話，我哋去嗰間學校。見到啲同學仔，咁其實佢反而即係佢都有一個同學仔佢講嘅時候，當然佢對於因為佢個小學喺嗰個區啦，喺個屋苑啦，跟住佢亦都係即係好似想講就係 IG 識嘅，即係姐姐過身罹難啦。咁對佢嚟講，嗰啲好快可能佢處理到、消化到、開始接受，因為其實唔係真係特別親密，但係你都要 validate，即係你要肯定到佢嗰堆嘅情緒，你唔可以話喂，你同佢都唔係好 friend 嘅啫，唔係好識佢喎，咁冇嘢啦，即係唔係咁，即係我哋都會肯定佢嘅情緒啦，嗰刻。咁當處理咗嗰部分嘅情緒之後，佢就係將底層佢自己嗰啲嘅壓力啦，佢亦都會講翻好多讀書嘅壓力啦，考試嘅壓力啦。佢連埋一齊，佢諗人生嘅意義係啲乜嘢啦？咁我記得有個同學，佢好似係初中，佢同我分享嘅，佢就講翻佢同屋企人嘅關係啦。即係以前呢一嚿係佢唔處理嘅，即係佢翻屋企就係黑口黑面啊，不嬲都係咁噶啦。咁佢話有一年時間係冇同屋企人傾偈嘅，即係你諗下下都幾誇張㗎，一年冇傾偈啦。咁跟住，但係因為火災呢件事就掀起翻，佢想處理，但係佢把口當然同我都係講話即係爸爸媽媽點樣唔好啊，點樣偏心啊，點樣。咁但係佢一路喊住同我講，咁跟住我都有同佢講，我話其實我見到其實你都係緊張爸爸媽媽嘅，其實你都係想處理呢件事係唔係？咁佢係喊住點頭。其實我想講就係，即係有啲時候我哋會直接處理嗰個 loss 啊。如果你係好親密嘅人，但係如果遠少少，可能佢亦都因為火災嘅事，亦都會聯繫到，即係拎 up 咗你以前收埋咗嗰啲嘢冇處理，佢亦都係想處理翻。咁你問我覺得係咪一件好事？其實當然係一件好事啦，因為佢以前係唔想處理嘛，依家係想處理嘛，咁所以可以攞翻出嚟講，亦都係一個機遇可以講，其實都係即係都係一件好事咯。咁我就會鼓勵，當你見到佢哋啲態度啊、反應、行為，好似唔係好乖啊，唔係好合作嘅時候，我哋唔好咁快去俾個標籤佢，反而我哋嘗試去理解佢多啲。好，我就分享條片俾大家睇先，聽唔聽到聲嘅？聽唔聽到聲啊？好似都未有畫面，同埋都未有聲。哦，好，等等下。
我再嚟個先。OK。想成為創傷知情嘅父母或者老師，關鍵在於明白嗰啲觸發係點樣發生嘅。好啦，觸發係乜嘢嚟嘅呢？好簡單，觸發係咁樣運作嘅。喺最初嗰個傷害過去之後好耐，一件睇嚟好小嘅事，譬如一個爛咗嘅玩具、一杯溶咗嘅雪糕，或者媽媽皺起眉頭。如果同最初嘅傷害有啲相似之處呢，都有可能成為觸發點。當下嘅刺激喚起咗孩子嘅神經系統一個舊創傷，然後叮，佢引發咗全面嘅壓力反應。嗰一刻，孩子嘅身體以為自己回到過去，重新體驗舊時嘅情感傷口。就係咁，一個基於創傷被觸發出嚟嘅過度反應，呢個情況係好常見嘅，任何年齡嘅人都有呢個特徵。如果你想更深入咁研究呢一點嘅話，腦科學家稱之為狀態依賴性嘅內隱記憶。咁樣，可能你反應過度嘅孩子並唔係曳或者癲咗，佢哋只係害怕或者受傷，但唔知點做先好。我哋好容易會誤以為一個無端端會情緒激動嘅小朋友係傻嘅，但試諗下，孩子因為對事情有大反應而俾人鬧、批判甚至嘲笑，係幾咁難受嘅。就好似當一個細路仔太怕醜而冇辦法同其他人一齊玩嗰陣，大人就會俾壓力佢話：你做咩事啊？要努力啲試下嘛。若果怕醜係對早期創傷嘅一個反應，而孩子可能太羞愧，唔敢話俾我哋知，或者已經完全唔記得呢件事，咁又會點呢？又若果佢哋一直被同齡嘅小朋友蝦、笑或者威脅佢，咁又點呢？可悲嘅事實係，我哋唔一定知道所有可能傷害咗孩子嘅事物。咁樣，我哋點樣先至能夠支持被觸發嘅孩子呢？一切關乎情感安全。最差嘅情況係，若果你嘅孩子對自己嘅創傷反應感到羞恥，咁樣只會延誤療愈。我哋可以創造一個情感安全嘅環境，透過聆聽同肯定感受，俾佢哋有同感心嘅關注同擁抱。情感安全係指你對孩子要有耐心，即係話我哋要話俾自己聽，唔好批判孩子。同意嗎？當你被觸發而出現情感創傷嘅時候，你唔係同孩子一樣，都渴望人哋能夠咁樣對待你咩？所以要幫助孩子感到安全，你可以講：我唔知道點解你會覺得呢件事咁重要，但係你可以喊㗎，我會陪住你。當然，有時我哋可能真係需要訓練有素嘅治療師專業嘅協助，但係我哋若果能夠對創傷有認知而不加批判，咁樣孩子就可以被情感安全嘅環境圍抱，不再為嗰啲揮之不去嘅恐懼同其他源自創傷嘅反應而感到羞恥。
盡可能喺學校同屋企都一致咁提供呢種環境。咁樣療愈工作嘅最重要一部分已經做到啦。隨住時日過去，連結可以療愈情感創傷。你唔需要係個專家，只需要係一個有同感心嘅人。單單係對創傷有認知，就已經對你孩子嘅療愈極之有幫助啦。好，我就分享翻我嘅 PowerPoint 先。其實咧，其實呢條片咧都係講緊咧，我要鳴謝柯校長先。呢個係柯校長分享俾我嘅一條片啦。咁佢琴日分享俾我，知道我有講呢個 talk，佢就即係分享呢條片俾我。咁我想講，其實都係好重要嘅，即係有啲時候曾經講話，其實好多時青年人或者細路仔啦，即係佢冇表達到佢嘅情緒，但係你發現佢好容易被 trigger，即係無論佢依家嘅考試壓力，或者佢自己可能即係諗翻起自己同同學仔嘅相處，可能佢覺得有啲被 bully 嘅位啦，還是係佢同屋企人嘅親密嘅關係，其實呢個都係好容易被 trigger。我哋咧就係可以即係理解下，其實呢啲唔係一啲唔好嘅行為，而係咧點樣可以幫得到佢哋咧？呢個係重要嘅位啦。咁另外啦，頭先講話佢話要建立一個安全、情感安全嘅地方，呢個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即係我話第三個即係師長可以做嘅位咧，就係咩啊？就係守候，係等一個好嘅 timing。當然如果你話細啲嘅小朋友啦，咁佢可能其實佢需要一個好好嘅環境，有一啲嘅即係好有安全嘅環境，俾佢可以去無論去喊啊，去攬住啊，咁呢個都係非常之重要啦。咁你話細嘅小朋友，我哋可以同佢做啲乜嘢？我可以同佢一齊讀書啦，你可以同佢繼續講故事啦。咁因為透過同佢講故事，其實你更加可以了解到佢內心嘅世界，同佢一齊玩啦。同佢玩下啲角色扮演啦，無論你同翻佢玩一啲即係玩具啊，做唔同嘅角色啊，其實透過嗰啲嘅傾談，其實你都係有機會去認識到佢多啲啦。細嘅小朋友，咁但係大嘅小朋友、大嘅青年人，咁你就唔可以同佢玩。你可能會平時佢都唔同我玩，點樣同佢玩咧？係咪？咁反而咧，我哋更加要等待，即係嗰個位就真係要等待，可唔可以營造到一個輕鬆嘅環境咧？即係無論你好似咁講，就係當可能你見到佢，咦，上網嘅時間多咗喎，閂埋洞房門多咗喎，咁唔係淨係好粗暴地去即係訓示佢，喂，你做咩閂埋啊？你做乜嘢要上網咁多啊？你香港都發生咁多事啦。你睇下人哋冇咗個家園咯，你可唔可以多啲愛心啊？你可唔可以珍惜你屋企人啊？咁即係千祈唔好藉此嚟教訓佢哋咯。其實佢哋都一樣有傷心噶。我見到啲學生，我哋去嗰間學校嘅時候，嗰啲有唔同嘅學生都同我哋講就係、我哋好想做啲嘢，我可唔可以為嗰啲居民做啲嘢？咁即係我哋都阿教授都有收到唔同嘅電郵啦，即係我哋嘅學生大學生，咁佢哋都電郵我哋，我有冇啲嘢我可以做？我可唔可以做義工？咁我識有唔同嘅嗰啲同學仔都分享啊，我去咗大埔放咗白花。咁一個平時有啲即係有啲好緊張錢嘅同學仔咧，都有分享話俾我聽，佢捐咗100蚊，對佢嚟講好多噶啦。我捐咗100蚊，我點樣都要捐。佢哋好想做一啲嘢，即係唔好淨係等佢嘅表面嘅行為，你就覺得係咪佢冇愛心，佢唔好喎？反而等待一個輕鬆安全嘅環境，甚或如果你即係大啲嘅即係年青人啦，你甚或可以邀請佢嘅，你可以邀請佢落去飲杯咖啡，你話我邀請佢食餐飯，可以老師可以邀請。嗰個同學仔，你可能 spot 到，咦？佢呢排即係個狀況唔係好多，可唔可以約佢食個 lunch，約佢見個面？對佢嚟講係表達一個尊重，我好想聽，俾啲空間。咁對年青人會容易啲咯。如果你話細嘅小朋友，即係你係父母的話，咁我當然就好似頭先條片佢咁講，
俾多幾個擁抱佢咯。對佢哋嚟講，細嘅小朋友，即係呢啲嘅身體嘅接觸，俾佢嚟講係一個好大嘅安全感。即係當你覺得佢有脾氣啊，或者有啲退縮嘅行為啊、倒退嘅行為，你攬下佢，對佢嚟講係非常之重要咯。咁當然青年人係不宜啦嚇，青年人就會彈開嘅。你咁樣做。咁另外就係即係我哋作為，就算我哋自己係一個師長啦、家長啦、老師啦，但係有啲時候我哋都未必真係完全可以解決到噶嘛，係咪？咁你要記得，我哋都有唔同嘅支援啦，咁可以揾生命熱線啦。你見到佢哋都因為個災後都有唔同嘅專線，你可以 call 佢哋啦。咁另外一邊廂就係政府嘅1811啦，你都可以。我成日都即係同唔同嘅同工講，你咩都唔記得好，你打1811啦，佢都會幫手去分流翻出去嘅，都有社工同工去接聽你嘅電話啦。咁另外即係你見到有 Open Up 啦，就係俾年青人都可以即係當佢有需要嘅時候咧，佢想揾人傾下，佢唔中意用口講噶嘛。你知而家年青人唔講電話啦，咁佢咪 text message 咯，去傾啦。咁父母都有㗎，呢個都係新㗎。你見到呢個 parent chat 咧，即係家長聊輔空間，都係可以即係可以 text message 啦，可以打文字啦，可以講到啦咁。咁即係可能家長都需要支援，自己都可能係即係無論係tangible，即係可能有啲物質上面嘅需要，其實都好多嘢要處理。可能真係有機會你話我係住雲福苑嘅居民，我要搬嚟自己嘅區，有好多嘢都要處理。咁其實我哋自己都有啲壓力，其實我哋都可以揾社區嘅支援。另外一樣嘢就係我都發現就係其實同學仔都有陣時咧，即係就除咗我哋有一啲嘅同理心啦，我哋會感受佢嘅感受以外，其實有陣時佢哋都需要啲實質嘅建議嘅。咁我見過有個同學咧，即係就係你知佢哋手機不離手噶嘛，咁就喺度碌到一個地步，真係唔放得低，成件事都影響佢自己嘅睡眠，影響好多。咁但係老師好好嘅，老師同佢講：如果你瞓唔到覺，你係時候停啦，你唔可以再睇啦，你應承我啦，即係你停一停。唔好再上網住，咁個同學仔好乖，咁啊真係停啦。咁停咗之後，佢真係可以瞓翻覺啦，即係個失眠狀況可以處理到咯。咁所以有時呢個位就係，當然我唔係叫你哇前面嗰幾個都唔好做啦，一嚟就叫佢你要瞓覺，你要食好啲，你要出去做下運動，唔係呢一樣嘢咯，而係你等呢個啱嘅時機，當佢需要被支援嘅時候，其實我哋就可以提供呢個支援，話到俾佢聽有啲實質嘅建議，你可以點做。即係頭先講話，其實年青人都好想為呢件事做好多嘢，咁佢哋都會問我可以做啲乜嘢嘢，咁係咪我哋咩都唔講俾你聽？唔係㗎，對佢嚟講，佢獻一個花，我哋都鼓勵嗰間學校啲同學可以即係寫翻啲心意卡啦，即係咁同學又問我，你覺得嗰啲居民收唔收到㗎？我話我唔肯定居民收唔收到，但係呢個係你表達心意，你都可以表達。我哋都希望，當然我希望佢可以收到。我相信佢哋每一個居民都收到，全香港好多人都係支持緊佢哋咯。咁但係佢哋係好想做一啲嘢，有啲行動，所以佢哋會獻白花，佢哋會想捐款。咁其實呢個都重要㗎，即係如果喺學校嘅同工，你都可以諗下就係點喺學校裡面可以即係趁住聖誕節，佢哋都可以寫翻啲慰問卡，佢可以去表達到，因為佢哋覺得我做唔到一樣嘢，我自己內心亦都有啲嘅內疚，有啲嘅係掙扎嘅位，咁所以佢哋都會想我可唔可以做一啲嘢咧？咁呢個都係即係好嘅提議咯。咁師長們你都可以建議去俾佢哋嘅。咁另一樣嘢咧，我好想同你分享，即係頭先大家都會關心就係PTSD 啊，我會唔會有啊？我會唔會有呢狀況啊？我個人會唔會即係好敏感啊咁？但喺正向心理咧，咁佢就提出另一樣嘢就係佢話，我哋經歷咗創傷之後咧，其實我哋都會有成長嘅。咁而 PTSD 同呢個 PTG 係咪即係二元嘅咧？可唔可以共存嘅咧？係可以共存嘅，亦都唔係一定你揀 PTG 啊，定係 PTSD 唔係咁嘅，而係咧，即係佢講話經歷過創傷之後咧，其實人咧係某程度都會有一啲位係可以去成長同埋新嘅理解咯。例如有啲乜嘢嘢咧，就係
人際關係啦。咁可能咧對人際關係嚟講，佢有個新嘅理解咯。咁對於即係佢經歷完呢個創傷，佢可能對於同樣其實呢排都係㗎。你見到就係即係雲福縣嘅火警之後，可能天氣乾燥多咗，你可能大家都會多咗留意喺唔同地區都有火警發生。咁即係好彩地冇咁大型啦，咁都亦都唔係好多即係冇乜傷亡嘅事啦。但係世界各地你見到都係有槍擊啊，你都會見到有即係今日。即係收工嘅時間，你見到台北車站啊發生事啊，咁所以有唔同嘅嘢，你即係可能佢哋都會喺人際關係上面，我會唔會同一啲受難嘅、受苦嘅人，覺得嗰個連結係更加可以感同身受，跟住變成一個更加互相支持嘅位。可能喺人際關係上面咧，其實都會有一個位去成長嘅喎。咁或者曾經講嗰個人際關係係，我會更加珍惜我依家有嘅人啦。我仲可以珍惜當下啦，咁呢個都係咯。另外就有啲新機遇啦，咁有好多即係創傷嘅幸存者，佢都發現生命裡面原來有好多嘢都唔係我哋可以控制到，佢反而你見到佢會變得好積極，去擁抱佢人生裡面嘅好多可能性咯。咁你見到佢，咦？佢咁積極嘅，係咪佢冇傷痛啊？咁可能唔係淨係啊，淨係一件悲慘嘅事就代表聯繫佢就要慢慢有排傷痛，亦都唔係咁。可能佢都會有一啲嘅重新去理解嘅時候，佢可能佢覺得就係因為太多嘢控制唔到啦，我可唔可以擁抱人生嘅新嘅可能咧？佢就想自己一啲嘅積極，佢自己會積極，可能喺佢平時都冇咁認真、咁用功讀書嘅，咁突然間即係因為見到即係火災，原來話冇就冇㗎啦啲嘢，原來有啲人好俾心機讀書都冇機會，咁可能令佢覺得唔得咯，我要讀書。有冇呢個可能？有㗎，係絕對有㗎。呢個係就喺正向心理學裏面去講嘅，就係創傷後嘅成長，佢哋都會想有一個新嘅成長喺裏面。咁另外啦，第三樣嘢咧，佢話好多時經歷呢個創傷嘅時候咧，佢亦都會想嘅係咩？係內在嘅力量。佢自己如果當然係，如果佢係嗰班居民，咁佢自己經歷完幸存，咁佢當然佢會哇！我經歷咗呢樣嘢，我克服咗呢啲困難。其實佢裡面咧，佢嘅內在力量就會即係內在力量佢就會倍增咗啦。咁亦都係唔好話淨係當區嘅居民啦，可能你側邊周遭嘅，可能我哋嘅內在力量都會增強咗，因為我哋即係見到大家都係克服緊，大家一齊去，無論嗰下獻花又好，大家去即係去捐錢嗰個又好，其實去做義工嘅同學好多好多居民都去做義工，你都會發現自己個力量好似大咗。我原來我可以付出俾人，我可以幫到身邊啲人，我可以克服到困難。呢個都係即係佢講嘅係一個成長嘅位啦咁。咁呢個可能大家都有體會啦，無論你係居民又好，還是係即係其他香港市民都好，其實可能個價值觀你深刻，你都會有啲嘅改變啦。因為就係生命嘅無常啦，你可能睇到新聞，世界各地都有佢嘅即係挑戰嘅位，有好多嘢原來唔係我哋可以掌控到喎。咁可能我哋對於生命嘅價值其實有一個新嘅體悟、新嘅體會，從而可能頭先講，可能就會變得更加積極啊，或者我會更加珍惜以前可能去問陣阿爸阿媽嘅，咁但係依家發現原來可能真係有機會冇㗎喎，咁我就唔想即係咁淨係嚟問陣爸爸媽媽，好似嗰個同學我頭先分享嗰個女同學一樣，即係以前佢同唔睬爸爸媽媽一年都冇睬過㗎啦，佢話我唔睬佢哋一年，淨係翻屋企就閂埋房門。但係因為呢件事發生之後，佢係想將個籠底裡面唔想處理嘅嘢，佢都攞翻出嚟，佢會想處理。咁可能其實喺價值觀上面，唔代表佢依家同爸爸媽媽係真係和好咗，唔係嘅，即係唔係嘅。咁因為當刻我都有問佢，我話啊，你想唔想依家同我傾啊？咁佢話唔想嘅。
跟住我話唔緊要，不如等社工姑娘再同你傾好冇？咁佢就喊住點頭。我話好，冇問題。咁啊等佢再同你慢慢傾。咁我覺得起碼有件事佢攞翻出嚟，可能有啲機會喺佢價值觀上面，佢自己都有啲嘅改變，有啲嘅諗法唔同咗。咁另外就係意義感啦。咁呢個就係我諗依家嘅年青人好多時佢哋都會追求嘅，就係嗰樣嘢有冇意義，點可以做到啲有意義嘅嘢啦。咁所以可能無論對於宗教啦、靈性啦，或者生存嘅意義上面，佢自己都會有啲嘅轉變，有啲嘅演化啦。咁即係可能佢自己可能原本 DSE 想揀嗰科，咁可能佢亦都因為呢個火災之後，佢會想我諗大家都可能聽過你哋好多呢啲故事，即係可唔可以做一啲助人嘅工作咧？可唔可以幫到身邊啲人？其實呢啲都可能其實佢哋係暗地裡面其實有一啲嘅轉化轉變，佢哋未必會好explicit 咁樣去話俾你聽。哎呀，我老師社工我有啲唔同嘅轉變，但係其實咧喺即係喺正向心理學裏面嘅研究裏面，就喺呢5個範疇裏面，其實佢哋好多時經歷過創傷之後，其實佢哋都會有呢啲嘅成長啊，有啲呢啲嘅轉變。咁當然我哋就唔係即係走去逼佢哋，喂，你有冇改變啊？你睇下原來生命咁無常㗎，你睇下原來身邊有嘅人都好容易突然間冇咗㗎。你有冇好珍惜你阿爸阿媽？你有冇好珍惜？即係唔係咁樣？我唔係講緊咁樣樣，你要去即係話俾佢聽，喂，你人際關係上面有冇轉變啊？有冇珍惜依家有嘅嘢？你睇下生命就係無常㗎啦。你依家俾啲心機，即係讀好書啦。即係我唔係覺得你哋要咁樣去做啦，而係當頭先講嘛，我哋要守候一個好嘅 timing，我哋有機會坐低同佢一個安全嘅環境，我哋可以好輕鬆地傾到偈嘅時候。咁你可以聽到，可能其實佢對都會喺呢5個範疇上面，其實都會有一啲嘅新嘅體會同埋新嘅成長咯。咁所以，但係就要等一個好嘅 timing，我哋可能即係可以同佢哋有機會去傾到，就呢啲嘢唔係就係佢，喂，你要喺呢度成長啊，你係時候要改變啊，你係時候要珍惜啊，你係時候要諗下你嘅意義為乜啊咁。即係唔係咁嚇，即係我容易唔係咁，我哋即係想我哋可以等候一個好嘅 timing 嘅時候，慢慢可以同佢哋去分享呢個位，可以同佢哋傾咯。咁呢個都係好重要嘅。咁我哋都其實可能我哋唔好話佢哋咯，即係我哋自己都係噶，就因為當我哋見到意外嘅發生，見到即係好無辜嘅嘢發生，可能都令我哋自己自身都係嘅，即係我哋自己都會珍惜咗當下，我哋自己都會珍惜咗我身邊一個愛錫我哋嘅人。咁我哋即係冇咁容易理所當然，即係阿媽翻去煲湯俾你飲，我就冇咁理所當然，我都會即係都會多咗啲感謝，都會可能嗰啖湯都會飲埋咁。即係我哋自己都會改變，其實佢哋都會可以揾一個輕鬆安全嘅環境，有機會呢啲位都可能有機會傾下。你發現年青人其實好叻㗎，即係可能佢有好多好多嘅成長嘅位。因為我自己去見嗰啲同學仔都係，即係佢哋自己都分享好點樣去做義工啦，落大埔嗰度做義工啦。啲比較緊張嘅錢嘅同學仔都話要捐幾百蚊啦。即係千里迢迢第二間學校嘅，即係喺港島東嗰度嘅同學，咁佢都有話俾我聽，佢就會走去大埔，特登去大埔，諗下呢個港島東去新界東啦，特登去大埔為咗獻花，好想做一啲嘢。其實佢哋無論你近大埔、遠大埔都好，其實我哋年青人其實裡面好多 strength 㗎，有好多力量，其實佢哋都係可以有好多嘅成長喺裡面咯。好，咁就呢個月裏面，可能大家即係面對頭先講話，成個火災都係一個好大嘅損失。姑勿論係直接我哋有親人離世，冇咗間屋係直接，還是係對我哋遠啲嘅人，可能你係見到嗰幾棟樓冇咗，或者總之你會覺得係一個 loss，有啲嘢冇咗。我哋好努力去想一個新嘅，我哋想 move on 嘛，頭先講埋去接納，去處理啲新嘅環境，換嗰啲新嘅書，新嘅書包，
去做一啲新嘅新嘅屋企處理唔同嘅嘢，好忙碌啊！即係呢個幾個禮拜好忙，但日子係咁過。但係好多時候，其實我哋嗰個傷感咧係會反反覆覆㗎，即係唔係頭先講唔係直線㗎嘛。我哋係會反反覆覆，有啲時候又會彈翻一啲新聞繼續有㗎嘛，再 update 咁。係消防員嘅即係 funeral 啦，啱啱過咗。咁有好多嘢我又會重新去勾起，咁所以我哋嘅嗰個情緒係都有陣時會反覆反覆。尤其嚟緊嘅時候會過節啦，呢個年尾係咪？聖誕節我哋又會諗，就算嗰啲同學仔就係touch wood，我冇受傷，但係你會發現，咦，我間學校唔同咗喎。總之有啲狀況唔同咗，屋企冇咗我即係嘅漫畫，冇咗我偶像嗰啲周邊啊嘛。之前有講話，咁其實嗰個 loss 嗰個損失，其實都係會令到我哋有機會會反覆啦。咁頭先講就係過節啦，因為聖誕啊，嚟緊做冬啊、新年啊呢啲過節嘅日子，我哋會對於啲物件，我哋會可能有唔捨得，會難過嘅位。我哋對於我哋即係可能親人人物，其實都係有一個 loss，都係會有啲難過。嘗試去接受，有啲時候真係會反覆，唔係直線嘅，係可以嘅，可以傷感嘅，可以係會反覆嘅。唔好去逼自己，係咪要 move on 啊？要向前啊？要做好多嘢，係俾自己可以。因為有陣時我哋嘅情緒的而且確喺好忙碌嘅時候，未必完全出到嘅。當可能嚟緊，可能下星期放假啦，靜低啦，望翻，咦，唔同嘅，同我以前。咁可能我哋嘅情緒又會出嚟。當我哋情緒出嚟，接住佢，係啊，呢個係正常㗎。呢個正常嘅時候，有啲時候我哋真係會反覆咯。咁俾自己一個安全空間。家長又係，老師都係處理自己嘅情緒。當我哋就可以做一個好好嘅堡壘去承托住我哋嘅學生、我哋嘅子女佢嘅情緒。咁我少少總結啦，就係即係我哋今日都頭先同大家都分享咗啦。無論即係可能當刻發生火災嘅時候，我哋會有一啲嘅即時嘅急性嘅壓力反應啦。但係如果呢啲嘅壓力反應持續啦，成個月啦，甚至嗰啲創傷嘅畫面都會好似即係會反覆走翻入我哋嘅腦袋裏面啦。我哋發夢都會諗到，可能我哋要注意會唔會有機會即係有 PTSD 啦。如果影響到你睡眠，影響到你食嘢咧，其實呢個就係真係要好注意啦。但係如果你話其實嗰啲嘅遇到壓力嘅情緒，其實一般大部分人係慢慢會消退嘅，亦都唔需要擔心。咁而我哋大人即係華人社會唔係咁容易講情感啊嘛，大人都唔一定容易講，何況即係細路仔或者青年人啦，即係佢哋就會用一啲行為去表達佢嘅情感啦。咁作為師長，記得我哋要觀察啦，我哋留意下有冇啲嘢唔同，佢嘅飲食、佢嘅作息有冇嘢唔同。佢嘅情緒反應會唔會有唔同？佢社交會唔會有唔同？跟住我哋可以理解呢啲行為，唔好即刻咁快去標籤，係咪佢曳？係咪佢唔聽話？係咪佢唔合作？即係阿爸阿媽已經咁多嘢搞，你仲唔聽話啫？唔好咁住。其實可能佢心裏面都有一啲嘅痛嘅位未處理到嘅位咯。我哋守候一個好嘅 timing，提供一個好嘅環境、安全嘅環境，承載到佢呢啲嘅情緒，可以接納佢。跟住，當佢有需要嘅時候，我哋做佢最好嘅啦啦隊，最好嘅應援，最好嘅俾佢好好嘅支援。咁可能有啲時候佢唔識解難，有啲時候佢真係諗唔到，佢需要方向。我哋嗰啲位都可以幫得到佢，就幫我哋喺唔同嘅即係災難啦，喺唔同嘅挑戰裏面，我哋喺頭先講嗰五方面，我哋都可以有一啲嘅新嘅體會、新嘅成長咯。咁最後就送金句俾大家啦：師長如堅壘，黨羽護青苗。咁希望我哋即係作為師長呢度有嘅在座嘅老師啦，同埋家長咯，記得我哋都係個好嘅堡壘咯。即係我哋開住呢把遮，我哋可以守護到我哋嘅下一代，守護到我哋嘅學生，我哋企穩紮實啲，
佢哋就會有信心行得過，一齊行得過呢個挑戰嘅時候咯。好，咁就多謝各位啦，我嘅分享去到呢度，咁就交翻時間俾一集啦。好，咁都即係多謝 Florence 啱啱同我哋分享咗好豐富啦，好多一啲實務上嘅經驗啦，包括可能喺我哋點樣可以喺觀察得到唔同階段嘅兒童啦，或者青少年佢哋嘅狀態啦，又甚或乎即係我哋作為師長啦或者家長，我哋嘅角色可以點樣去做到啦？咁我相信當中咧比較強調一個信息啦，就係我哋應該係點樣去陪伴啦，或者聆聽，即係我哋嘅兒童啦，我哋嘅青少年啦，係啦，因為即係好多時候都未必需要行得快過佢，或者急過佢哋嘅，即係不妨都即係用一啲時間靜靜咁樣去陪伴住佢哋啦。係啊，因為即係相信即係一個火災，即係要重建翻一個樓宇，其實可能一年半載其實就可以已經處理得到，但係一個咁實實在在好難去即係形容得到嘅一種傷痛咧，都相信唔係一個短時間可以即係處理得到啦。係咁，所以我哋都即係就正如即係成為一個堡壘啦，要照顧好自己先啦，係啦，都着重翻自己嘅狀態，先至可以處理得到啦，承托住即係兒童或者青少年嘅佢哋嘅一啲需要啦，或者情緒咯。好，咁我哋即係都而家都可以即係進行一個 Q&A 嘅時間啦。咁我都即係抽出咗即係部分參加者嘅一啲問題啦。咁都想喺呢個時間就即係都想同阿 Florence 你發問啦。咁就有參加者咧，佢就問啦，其實火災之後嘅心理輔導啦，係咩時候開始會比較適合咧？因為可能而家坊間好多嘅資訊都係可能當下即係居民啊，佢哋最需要嘅可能係物資啦，或者係一啲住所啦，一啲好實在嘅支援係優先嘅。咁但係應該幾時開始同佢哋即係展開呢個心理輔導咧？係，多謝呢條問題，我覺得都好好啊。因為咧喺網上面咧，其實都提好多當發生事嘅時候、發生災難嘅時候咧，唔適宜去做一個輔導服務嘅。咁呢個係真嘅，即係如果你大家可能呢排即係唔同嘅同工，你有機會即係上翻世衛啲網啊，佢都會講話，當你去遇到災難即係嘅危急嘅時候，會做啲乜嘢嘢咧？都係啲危急處理嘅嘢啦，或者啲心理急救嘅嘢啦。咁而唔係因為我哋唔想喺嗰個時候咧，即係可能去提供係好仔細地去問翻發生嘅當刻發生啲咩事啊，會令到佢 re-traumatize，呢個就係唔係我哋最想做嘅嘢啦。咁反而我哋就嗰啲時候係最重要係穩定佢嘅情緒啦。咁而因為真係災難啊嘛，咁係對佢嚟講有好多物質上面嘅需要嘅。咁如果我連屋都冇得住啦，我連飯都冇得食啦，我嗰日淨係瞓喺社區會堂嘅，我連我個親人我自己都未見得到。我都唔知佢生死未卜，可能依家仲係有啲失聯緊嘅。咁你同我傾輔導，其實真係不宜，即係你就好似喺佢個傷口裡面再挖深一啲咯。我哋唔建議嘅。咁其實我自己經驗就係好多時當有啲朋友佢經歷過一啲災難，佢有機會係反而因為嗰啲時候佢哋要如果 touch wood 佢親人真係離世，佢要處理嗰啲嘅親人離世，你知即係香港都有好多文件要處理㗎嘛，有好多嘢要搞。當佢哋搞晒所有嘅嘢，跟住去到一個地步，就係可能佢搞咗個 funeral，搞完個 funeral 之後咧，即係佢個葬禮啦，跟住佢嘅情緒，即係我。即係我都接聽過一啲嘅即係朋友嘅來電，即係佢係關於就係當佢處理完佢嘅情緒之後，其實就唔係處理完個 funeral 之後，嗰啲情緒就會出晒嚟。嗰刻佢處理完啲實務，佢嗰刻就係需要，可能真係需要
做一啲輔導服務，跟住去處理翻佢自己嘅心情咯。咁但係呢一步就一定係後啲咯。咁如果佢前面一啲實務嘅嘢都未處理，屋又未搞好，我嘅親人係點，我哋都未知，仲有好多唔同嘅文件係點，所以你要抄佢內心，你會慢慢同佢傾，其實未適宜。咁另一邊廂就我哋一定好尊重我哋嘅 client，即係在有同工你就知啦。其實我哋更加要尊重我哋嘅 client 咯，即係 client 想唔想呢個時候同你傾，我哋唔可以夾硬嚟，唔係喎，你係災民嚟喎，你一定有心情嘅，你一定要傾，咁就不宜咯。即係反而我哋就會加重咗佢嘅壓力，亦都加重咗佢嘅負擔咯。咁係一般可能佢當佢處理咗即係親人離世佢哋嘅葬禮，當所有嘢慢慢 settle down，佢要翻去佢自己嘅生活，佢 routine 裡面嘅時候，嗰啲情緒出嚟啦。嗰啲嘅時候，可能就需要去處理。係咁，當然有啲時候係咪所有人都要見輔導服務？我覺得唔係嘅，因為人人都有佢嘅即係心理韌性㗎嘛。佢有啲佢有自己 resilience，佢自己可以會處理到。咁如果即係你話已經可能掛念親人嗰個損失，令到我真係瞓唔到覺，食唔到，我翻唔到工啊，我集中唔到精神，我翻唔到學啊。咁嗰啲就真係一定要處理嘅，即係嗰啲就真係需要一啲 counselling service 啊，甚至係一啲即係可能需要藥物去幫忙嘅位咯。話都多謝 Florence 啊，即係可能就都係好睇翻每一個唔同受影響嘅嗰個兒童或者青少年啦，或者居民佢哋嗰個當時嘅狀況啦，係啦，即係都，但係可能大方向就比較處理咗衣食住行嗰啲方面，再處理心理方面嘅支援就會比較合適啦。咁都有第二條問題啦，咁就有參加者去問到啦。就應該點樣開口同同學講？有老師都真係因為呢件事而離開咗啦，而且又可以點樣可以即係梳理到或者處理得到學生嘅情緒咧？就有參加者就咁樣問到。嗯，誒、我諗其實咧，即係我哋都會好建議就係、其實我哋需要直接去講嘅，係啦，即係唔我意思直接係唔使轉彎抹角。阿老師唔教啦呢個學年，或者佢有自己啲事啊，佢自己即係走咗或者用咗唔同嘅藉口，更加唔需要咁咯。即係因為再加上即係尤其喺呢個災難裡面啦，喺呢個雲福苑，我諗全香港係人都知道，真係經歷緊一個災難。咁反而可以直接啲話俾佢聽。呢個老師咁當然，我覺得處理手法有啲唔同嘅，即係佢自己教嘅科目嘅學生啦，佢自己嘅班，如果佢係一個班主任，佢自己嘅班係比較親近啲嘅，我就會鼓勵即係可能有，因為依家可能有幾個老師啊嘛，即係可能有一個老班主任啦、副班主任啦，即係可能有幾個班主任。我覺得都可以喺，因為你同嗰啲同學仔比較親近啲，可以翻去佢個班房靜靜地即係去講咯。咁當然可能輔導組都要幫忙嘅。我哋唔知道可能有啲同學個狀況，因為頭先講話最挑戰嗰位就係佢會 associate 佢自己本身嘅問題攞翻出嚟㗎嘛。咁所以輔導組可能都要有預備。我會鼓勵就係直接講咯。咁我覺得廣東唔係最難啊，反而點樣去 wrap up 成件事咯，即係唔係講完即係由得佢哋個，因為一定會有啲情緒。頭先講個五部曲咧，咁你都會有好多好難忘、好難過，諗翻起同老師好難忘嘅片段，或者我就係爭佢一份功課，我冇交，即係嗰同學就可能會有好多內疚。點解我唔早啲交？點解我要同佢頂嘴？點解我唔聽話？係咪我都做得唔好？咁同學亦都會有好多呢啲嘅內疚情況。咁我會鼓勵就係喺即係當我哋 make 呢啲 announcement 宣佈完咗之後，可能我哋都會有一個即係紀念角啦，或者即係佢同學仔可以寫翻對老師嘅思念啦，可以寫翻折紙鶴啦。其實會做一啲嘢，因為對佢嚟講，即係我要點去消化呢件事咧咁咯。咁當然可能有，因為生同死、生老病死都係人生必經，即係我哋冇辦法都係
要經歷嘅一件事。咁係，即係我覺得反而係當有同學好想表達一啲嘅情緒，我哋要俾個位佢可以表達咯。我都見過，即係有啲學校都係咁，即係個老師遇到車禍過身，咁即係佢嗰間學校佢都即係喺佢嘅網站直情寫埋添啦，即係佢講話啊呢個老師真係遇到車禍過身，佢哋會有。即係喺個一入門口已經有個大嘅箱壁布，可能有啲紀念翻呢個老師，叫同學可以寫翻啲紀念卡。咁如果即係有可能有家長想捐錢，咁可以俾翻呢個家人。咁大家都會覺得我可以為呢個老師做一啲嘢，貢獻一啲嘢，捐獻一啲嘢，對同學仔嚟講都係舒服咯。咁當然即係另一個位就係小心一個位，就係可能佢哋有機會 trigger 佢底層嗰啲情緒咯。佢哋會有機會有內疚，會覺得自己都係乜自己咁衰啊？點解即係我咁樣對個老師啊？亦都可能有呢啲嘅狀況咯。咁所以呢啲位都要注意，可能有個別嘅同學就有呢個需要，就要注意一下咯。OK，咁都因為時間關係啦，咁可能就問多一條問題啦。咁都有參加者問到就係一啲實務嘅介入嘅方向啦。咁譬如可能係追思治療啦，或者係CBT 啦。咁其實係呢一啲嘅介入手法咧，對於受影響嘅兒童啦，或者青少年啦，其實嗰個成效係點嘅咧？又或者有冇一啲其他一啲介入嘅方法都可以建議到即係我哋作為同工可以去嘗試運用啦嘅一啲介入嘅手法啦。係咁呢啲係比較學術啲嘅問題啦。咁係啦，唔知邊個同公問啦。咁咁學術嘅問題，我就即係因為咧大家可以留意，即係你上 APA，即係呢個美國心理學會啦，即係 American 嘅 Psychological Association APA。咁咧其實佢都有講一個叫做 evidence-based practice 啦，係啦，即係喺2005年咧，佢講咗有3個 criteria 咧去界定呢個即係有實證為本嘅即係介入手法啦，係啲咩咧？第一就係即係嗰個 research 啦，嗰個 evidence base 啦，你係咪即係有呢個狀況係用呢個手法係有證明嘅咧？第一啦，第二咧就係嗰個 clinician 嗰個 therapist 又好，cancer 又好，social worker 又好啦，即係嗰個介入。即係嗰個 professional 佢本身自己 expertise 啦，你嘅能力係點樣樣啦？呢個第二啦，第三個就係個 client factors 啦，就係個用家佢自己佢本身可能佢嗰個 context 佢個即係佢嗰個狀況係點啦？佢自己嘅可能佢 values 啊，佢嘅即係 culture，即係文化上面嘅差異啦。即係其實呢個都係一啲重要嘅因素嚟嘅。係啦，即係你咁問學術，我就講啲學術嘅嘢啦，唔好意思啊，大家。咁就所以其實我哋都會考慮呢啲咯，我哋就唔會話係咪即係 NT 啊，定係 CBT 可以做到呢啲介入手法。因為如果大家有讀一啲文獻，你都會發現就係啲 trauma inform 嘅 CBT 其實係 work 嘅。咁亦都當我哋面對 loss 嘅時候，面對一啲失去嘅時候，有啲同工讀 NT 嘅話，咁你可能做一啲叫 remembering 啦，咁亦都係 work 嘅。咁我哋就好難講話邊個 work 邊個唔 work，或者係點樣 work，因為都我哋即係籠統啲講句就係你放到同一個 client 裡面，我哋有啲時候我哋都會去諗乜嘢最適合呢個 client 咯。係啦，即係可能細嘅小朋友，佢未必去適合啲咁深嘅問題，或者我哋嘅指導性需要高啲，或者我哋會教佢應該點諗啊。可能根本都唔係 NT 定 CBT，可能真係會教佢一啲 problem solving 解決問題嘅方法啦。咁當然可能有啲人。有啲user 或者有啲 client 佢本身佢需要直接啲快啲嘅方法咧，可唔可以幫我處理咗我嘅問題？咁可能都唔好話係 CBT 定 NT，可能你要用 solution focus，亦都係有呢個狀況咯。咁所以 client factor 亦都係重要，同埋同工本身你自己嘅能力，你自己係邊樣嘢最叻咧？咁呢個都係會考慮嘅因素咯。係，大家可以上網睇下，你發現其實都會講好多我哋點樣去理解嗰隻 case 啊，咁樣樣咯。哇，咁即係都再次都多謝 Florence，即係咁今晚都用咗
好多唔同嘅事例啦，或者係俾到好多嘅啟示，我哋點樣去做之後嘅後續嘅跟進工作啦。亦都再次好多謝咁多位同工，即係今晚出席今次嘅網上講座啦。咁啱啱咧，我哋都即係 send 咗一個問卷嘅連結啦，咁都好想即係完咗之後都收到大家嘅意見啦，俾我哋可以即係喺活動上面有啲咩改進啦，或者係即係俾多啲方向我哋開展我哋之後嘅一啲唔同主題嘅一啲活動啦。咁喺度同大家都預告下啦，咁我哋嚟緊26年1月24號咧，咁都會有另一場嘅專業同工嘅講座啦。咁但係嗰一場講座就會係實體啦。咁內容啦，或者係詳細資料咧，咁我哋稍後時間都會喺 IG 度出 post 啦。咁如果大家即係留意到又適合自己嘅又 OK 嘅，咁都不妨即係可以報名參加啦。又咁如果大家填寫好問卷之後咧，咁其實今晚嘅講座我哋就都差唔多噶啦。咁我哋都大約可能分零鐘嘅時候都會閂咗個 Zoom 啦，係啦。咁去到最尾都預祝各位聖誕快樂啦，係啦。咁即係如果可以有空間有時間嘅，趁呢段假期都俾自己好好休息下先啦。係啦，就正如我最深刻，即係今個講座最深刻嘅就係可能第一頁嘅 PowerPoint，你最近點啦？係啦，即係我相信呢句説話唔係我哋去問其他人，而係都要有啲時間去問下自己係點啦，要留意多啲自己啦，着重多啲自己啦，係啦，咁先至可以陪伴到，即係一齊可以過渡到呢個傷痛啦。係啦，咁都希望之後有機會再見得到大家啦。咁再次多謝大家嘅參與。